歡迎大家嚟到郵輪皇后陪你嘆世界啊！等我請出繽紛郵輪嘅郵輪皇后 Eo 先。早晨 Eo。早晨，各位聽眾朋友你好啊，Ling 你好。Eo 啊，上個星期同你做完節目之後呢，哇，我都心癢癢啊！我記得你提過噶，家陣我哋有機會呢上嗰啲靚船嗰度參觀噶，唔知家陣仲有冇機會呢？當然啦，我哋真係預留咗好多位啦。好似有啲聽眾朋友呢，就一路都想坐啲好啲、靚啲嘅船。不過呢，你知啦，通常呢啲船呢，價錢通常都唔係太平啦嘛。不過呢，今年就有好多好正嘅 promotion 啦，就以比較平嘅價錢可以買到啲好靚嘅船啦。就好似阿 Celebrity 啊，或者係嗰個 Crystal 或者係嗰個 Oceania 啦，我哋一路都喺度講緊6星級享受啊嘛。咁然後我哋7、8月份呢，都係有好多機會呢，就可以俾我哋嘅聽眾朋友呢，就係你未曾買郵輪就可以先上下架郵輪去體驗下嘅。咁亦都係可以係船上食餐飯啦，佢有個參觀咧，有專人同你講解啦。咁當然啦，會有少少嘟費用噶吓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聽眾朋友想跟我哋東非郵輪去上船做一個體驗呢，就可以打電話同我哋報名。我哋嘅報名熱線呢，就係604-249-0022。講到報名呢，我好記得啦，你哋10月份呢有個地中海噶。如果我家陣先嚟報名，遲唔遲得滯？仲有冇機會呢？好。嗱，呢個 promotion 呢，其實你都知道啦，做咗冇幾耐啦吓。我哋做一個大地中海之旅吓，一路上邊我哋可以去到10個城市咁多嘅。差不多全地中海咧，就歐洲好似西班牙巴塞羅那啦、威尼斯啊、羅馬、佛羅倫斯啊、法國南部啊，包括希臘啊，包括嗰個克羅地亞啦，就好多地方都可以去得到。咁啊，可以俾我哋一次過享受晒成個地中海。咁船期咧係10月12號，咁我哋推出到而家只係2個禮拜嘅啫，已經成到團啦吓。咁啊，所以咧就係好多謝大家。價錢講多次啦，我哋包船包飛機票往返溫哥華，同埋連埋所有稅項咧，只有加幣嘅2498。中間呢有8個港口上岸，繽紛郵輪一樣會有我哋講中文嘅領隊陪住大家，一路帶到你哋每一站上岸啦。我哋上岸觀光嘅費用8個碼頭 total 只有698蚊美金嘅啫。咁呢個係一個超值享受嚟噶，得今年先有咁平嘅 promotion。如果有興趣嘅聽眾朋友呢，就千祈唔可以錯過啦吓。咁啊，我哋嘅報名熱線呢，就係604-249-0022。我哋大灣地區呢有2間分店嘅，一間呢就係 Richmond 嘅帝國中心，另外一間呢就係 Burnaby 嘅麗晶廣場。但係如果我嫌呢地中海呢都未夠啊，我仲想去玩多啲嘅，例如感受一下你哋獨有嘅6星級嘅享受，但係4星級嘅價錢又得唔得呢？係啊，一聽就好吸引係嘛？嗱，所謂嘅6星級呢，就係而家呢係我哋東非郵輪係嗰個 Oceania 郵輪公司嘅北美洲總代理啦。咁當然啦，東非郵輪就可以推出好多非常特別 special 嘅價錢俾大家。咁之前我哋都有提過，好似愛琴海啊，去埋以色列 Holy Land 啦，去埋意大利啦，然後啦，西班牙、葡萄牙都係得實1-2天嘅行程，只有2000蚊多少少。而且咧就基本上咧就間房間都有錢收嘅，有啲收得多可以收到成上千蚊 on board credit， 有啲800蚊啦吓。咁然後咧全程每一天船上上網都係包埋。咁亦都係全部包埋飛機票啦，往返溫哥華機票都包埋，等於係有個 worry free 嘅旅行。咁啊咧可以坐到咁正嘅船咧，我諗機會好少嘅。咁所以咧就千祈要把握而家2016年嘅一個咁好咁靚嘅機會，去到我哋心目中嘅6星級郵輪。不過你只需要使4星級嘅價錢啦。咁啊有興趣嘅聽眾朋友咧就可以打電話俾我哋，我哋繽紛郵輪電話號碼係604-249-0022，要快脆啲。呢啲6星級船唔係好多位嘅。講到把握咧，有啲朋友可能話，我仲想把握埋機會跟你哋去南美洲又點呢？南美洲啦係我哋真係講咗好耐噶啦吓，每一年咧到咗而家呢個季節咧，我哋都肯定會推2017年好似推下一年嘅南美洲嘅 Early Bird Promotion 啦。咁啊而家我哋 Early Bird Promotion 咧，南美洲都係一樣，有我哋嘅海陸空套餐吓，又海又落地又包埋飛機票啦，所以就係一個全部係有專人專業安排設計過嘅行程。我哋今年嘅 Early Bird Promotion 咧，如果係你想把握呢個機會咧，就一間房最高可以減500蚊咁多嘅。咁啊，如果係今日先啱啱聽到嘅聽眾朋友咧，咩係海陸空啊？因為郵輪可以去得到嘅地方咧，好多落地團去唔到啊嘛。落地團可以去到嘅地方，郵輪唔一定可以入到去啊嘛，要唔一定有海嘅地方。所以咧，繽紛郵輪安排嘅南美洲咧，就可以係上船前、離船後安排啲落地嘅一站式服務，同埋咧有送上船同埋船上嘅服務，船上嘅岸上觀光，然後咧就可以連埋好似馬丘比丘天空之城啊、伊瓜蘇大瀑布啊，包括 Bolivia， 包括 Amazon 咧，我哋都可以一次過帶到你去。
嘅，所以咧就機會咧就一定要把握，因為每一年嘅南美洲之行係非常非常非常短。而家我哋講緊係2017年嘅1月份同埋2月份出發嘅行程，有興趣嘅聽眾朋友咧就快啲過嚟諮詢啦。電話號碼咧係604-249-0022，或者你過嚟我哋鋪頭攞資料啦，因為真係好多嘢俾你。我哋嘅鋪頭咧就係嗰個溫納比利先廣場啦，有一間啦，另外咧就係 Richmond 嘅地國中心。但係最重要，跟你哋去玩嘅時候，有冇一啲華裔嘅領隊可以照顧住我㗎？當然啦，我哋全程都有講中文嘅領隊，你想佢講國語又得，講廣東話都冇問題，英文當然非常正。咁就好啦，咁我哋就放心，將我哋嘅美好假期交俾你哋繽紛郵輪啦。伊歐今日多謝晒你先，下個星期我哋再去玩過啦。好，下個星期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